步行街景，今日嘅2022年嘅7月2號星期六，時間係上晝嘅8點40分。我哋喺呢個旺角呢個彌敦道呢邊行下嘅，因為而家8號風球啦，我哋想睇一個街景而家係點樣嘅。嗱，我哋位置喺邊度咧？嗱，我哋後邊咧呢條就係界限街啦，呢個就往九龍城方向啦。嗱，見到對面啦，好多鋪頭冇開啦，超級市場本來要開門都冇開啦，因為今朝8號風球。係啦，嗱，而後邊呢度咧就係城沙環道啦。好啦，我哋沿住條街慢慢行啦，去睇下8號風球嘅彌敦道係點樣嘅。嗱，睇睇對面咧，條街其實都冇乜人行。哇！啲風好大，好，慢慢向前行啦。街上都好似有啲人喺買早餐，都有啲人行嘅，唔係完全冇人見到。雖然係8號風球。係啊，嗱，我哋慢慢而家影對面啦。哇！呢個地鐵角出風口咁，其實啲風吹出嚟。係啊。彌敦道嘅對面嘅人流都唔係好多啦，見到。巴士係好多停駛咗咯，所以個巴士站都冇人等啦，見到。嗱，望望呢邊啦，對面都冇乜人行。好，我哋向前慢慢行下啦。趁而家冇雨。啲風聲都好大。哇！好勁啊啲風。係啦，好啦，嗱都冇乜車啦，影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啊，有車啦，就慢慢行啦。街上都有啲人行喎，唔係你想中中8號風球係冇人行嘅，可能因為冇雨啦，所以有啲人都出嚟行下啦。聽下城西風。太子道西啦。都可能冇雨，好多人都行出嚟，落去睇睇對面街情況點樣。
聯合廣場嗰邊啦。係啦，嗱對面啦，嗱望翻彌敦道頭先嘅情況啦。係啦，慢慢等過馬路啊。嗱，太子道西啦，到啦。講下太子道西情況啦。翻過嚟呢邊嘅太子道西，其實車流都唔係好多嘅啫。表現比平時係冷清咗嘅，因為始終都係打風啦，所以咧都啲招牌吹冧咗去到。再行啦，我哋啊，有啲餐廳都有開門嘅，見到。你睇睇對面啦，聯合廣場嗰邊嗰啲商鋪點樣？巴士站都冇人啦，因為已經冇巴士已經停駛咗啦，好多都。我行咁耐咧，都唔見有巴士行過去側邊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向前行啦。係啦，就嚟到呢個荔枝角道交界啦。我哋喺呢度睇睇個街景係點樣啦。係啦，嗱，影翻過對面啦。荔枝角道基榮側邊係點樣啦？睇市場嗰邊嘅情況點樣啊？可能冇乜雨啊，都係啲人行出嚟行下，唔係變到完全冇人。係啦，喺水渠道嗰邊嘅情況啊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大家對呢集有啲咩意見，或者大家有啲咩地方想我去嘅，可以喺下邊留個言俾我聽嘅喎。如果中意呢套片咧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當然可以俾個 like 我哋呢套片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